今日家庭聚會啊，睇下烤全羊啊！啊，呢三個婆乸仔喺呢度發姣，我真係唔知搞乜嘢。講你媽嘅啫，呢個大二嚟㗎，你唔尊重佢。咁樣。靚啲㗎啦。係啊，喺度扮靚靚，唔係發姣。講句真啦，我唔姣你會中意我咩？咦，真係我係睇中你嘅內在，唔係外在。喂，老公你睇下，喂，我同你講，呢個係我新買嘅口紅，我一人送咗一支俾佢哋睇下。話得喎，哦喲。嗱，呢個係變色口紅嚟㗎，顏色唔同㗎。19.9咧，到手係有兩支嘅，佢一個係櫻桃紅，一個咧蘿蔔素嘅顏色。家婆同埋大姨搽嘅就係嗰個蘿蔔素顏色，我搽嘅係櫻桃紅嘅。靠近看一下，來個特寫。可以，好看。哎，可以。哇，女人一定要搽口紅啊！真係一定要精神。呢個口紅啊，佢唔容易甩色，唔容易沾杯，唔使經常補塗㗎。啲顏色又好睇啊！姊妹們，女人一定要學識打扮。嗱，呢個係我家婆嘅家姐，呢個我家婆。你睇下兩個真係識打扮同埋唔識打扮差好遠㗎。以前啊，我哋大姨啊都唔打扮嘅，見到我哋個個都打扮得咁靚，然之後佢又話叫我哋俾口紅佢搽啦，又俾護膚品佢搽啦，即係女人都會貪靚嘅，係咪啊，大姨？係。我們那個小雞腿金牌液，它也在塗啊。